我想問下你哋如果喺屋企養雞啊，你哋餵包粟啊定係餵乜嘢㗎？我買包粟去咯，嗰啲包粟我都係煲腍俾佢食啦。我雞你覺得係幸福啊定係我多此一舉啊？但係人家講一煲嘅咧就好消化講，我又冇知係咪。總之我覺得我有柴食嘅，然之後我就日日煲，成粒蓋去煲包粟俾雞，然之後沖涼睡覺啦。嗰一蓋啊，食2粒。我每日都會食嗰蓋㗎，因為春天到嘅小朋友啊，要適當咁俾啲蓋俾佢食。依家因為春天萬物生長嘅時候咧，小朋友會適量咁食啲蓋啊，都可以俾佢食啲蓋，知道冇咯？佢個蓋咧係桃奶高鈣片嚟喎，你睇下，係無蔗糖型嘅喎，而且每100克含鈣量係8400毫克喎，一瓶係100粒，佢裏面有說明㗎，你可以按照說明食得啦。嗱，佢嗰度啊，3歲以上嘅兒童及青少年呵，其實都有嗰度都有說明㗎，大家可以按照說明食，係早晚食，好似大人嘅話早晚食2粒。佢嗰隻係草珊瑚老品牌嚟㗎。而且佢每一隻嘅話都係有獨立嘅貨幣識別碼個，而且有嗰隻中國人民保險承保個，知道唔咯？你大家可以拍一單。佢之前咧就係49.9蚊，係5瓶啫，依家有6瓶嘅，可以拍一單。好似我哋平時都要適當咁食啲鈣，因為我哋到咗緊嘅年紀啊，鈣質係好容易流失噶嘛，所以適當咁食下鈣係比較好個。你大家可以拍下，奶香個，佢冇難食個，可以拍單試試下。49.9蚊到手有6瓶，依家係6瓶。